好，大家好，嚟個大市分析，11月11號啦。咁啊，美股啱啱到一個重要個位反彈啦，亦都係正如我哋之前所講嘅上升通道底，咁即係個機會啦。咁啱圖表遇着新聞，都唔知咁啱得咁巧定係點啦。咁即係美國政府重開啦，咁佢哋咧處理落好多收入嘅錢要找翻數啦，令到市場嘅流動性咧加大，咁對個市場係好嘅。咁所以個股市已經係依家急速咁升，分析得好勁添喎。好，咁開始之前啦，我哋睇一個免責聲明啦。咁啊，記住啦，所有嘅資訊咧都只係教學用途嘅啫，並不構成一啲投資嘅建議嘅。咁大家要記住啦，投資要自己要負責任啦，係啦。咁所有真正嘅交易啊性咧，你都要問翻專業嘅投資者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咁我正式開始啦。咁我哋講緊係大市啦。咁依家哇非常之勁喎，頭先都係回翻嘅。嗱，咁其實成件事發生咩事咧？嗱，其實我嗰日我哋之前一路都講啦，我哋要回調，即係喺個通道底買升。結果我嗰日星期五咧，我就喺個底部買咗住，係啦。咁我諗我係好遲先買嘅，因為見佢咧跌完之後升翻，我真係升翻上嚟成三點先買翻。咁結果就 gap up 升上嚟啦。咁回咗之後，即係頭先有同個朋友講咗2個幾鐘，係啊。咁我哋話，佢話到咗點買啊？未買。咁我話回支持咗你買咯。結果就回翻呢啲位，就要叫佢買啦。咁頭先唔知佢敢唔敢買啦？呢啲位就要買翻啦。即係如果係睇升嗱，呢個咁依家係睇升，咁就要買翻。依家佢去到呢個位阻力啊嘛。但係你問我 expect，我希望佢再上啦，再上就沿住通道咁樣，沿住呢個通道咁樣玩嚟玩去咯。依家就係咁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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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係啦。咁去到呢個位，我哋就考慮去買。咁當然啦，其實嗰日有啲難嘅。你喺呢個你唔玩得咁夜咧，你1:00-2:00，即係3點我先至決定都要買，即係突破翻上去啦嘛。即係結果佢係成支日線圖係抽針。咁再加上啦，今日你睇期貨圖啦，其實啲三支巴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轉勢圖啦，亦都係一個通道底啦，亦都掂到呢個 retest 呢個6627呢個位啦，做咗個轉勢。我覺得佢起碼唔跌啊，唔升啊，都係橫行啊，偏上去咁樣上升橫行。咁我哋做嗰啲 SPY 啊買嘅嘢咯。咁但係選股唔係好靚，好多都你望下 Tesla 嗰啲我都買唔落手嘅，Nvidia 嗰啲都買唔落手嘅。咁我揀咗咪做指數咯，咁做一個短暫嘅交易咯，係啦。咁買咗之後慢慢推上，依家好勁喎，升咗成85點㗎啦，係啦。咁喺呢啲位買咗，咁啊，如果今日咁可以set 翻推盤咯，咁啊上翻去呢條線嗰度附近就食糊咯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所以一路都係等機會啦，有耐性啦。聽我之前嘅技術分析都講，我就沿住呢條通道線去做嘢咯。咁上面假突破跌落嚟跌得好急，呢個位其實星期四跌得好急，我即刻出一段片，小心啊！結果星期五跌埋落去，翻轉頭就係咁啦。咁黃金我好癲咯，黃金升咗100蚊啊啱啱。但其實黃金你問我，我建議你哋唔好炒嘅。即係喺技術位嗱，我唔知我唔勁定係點啦。即係我覺得你一係沿住上升通道位買，即係呢個位如果你肯買，如果呢度升翻回翻呢個波段618，你肯買，你可能食嗰啲一段咯。但係有啲難㗎。但係你依家你問我，我啱啱同朋友討論啦，去到呢個位，呢個係一個阻力嚟嘅。咁如果佢硬硬沉沉打到14189咯，我唔知呢度用咩形式去行，騎突破定點啦。我諗下一個阻力就係呢啲支持阻力位啦，換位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冇啊，唔會搞黃金啊。你問我淨係講 S&P 嘅嗱。咁納指啦，納指其實佢今日回調到佢呢個波段嘅618嘅，係啦。咁一係就嗱嗱聲再升再，唔好聽日就回翻落嚟啊。其實最好就係直上去會好啲嘅，係啦。咁好簡單嘅，呢個星期啲冇乜 update 嘅，係啊，但係會講下啦。咁反而你話如果報低位嘅股，我會考慮接 Meta 咯。當然啦，你係講正股啊，
係啊，咁佢依家回咗落嚟係回咗成個波段係0.618㗎啦。係啊，咁佢就做啲乜嘢咧？就係集資啦。佢成績啲人覺得佢投資 AI 過大，未必咁快有回報啦。但係佢又供股集資啦，咁啲人唔中意啦。咁點都好，長遠嚟講，如果你覺得呢個仲係一個牛市嘅，如果呢個位買咗，我諗呢個位就係你個 stop loss 位，或者低啲啲啦呢度咯。佢可以佢會突然間出晒啫，可能係咁樣行下一陣間深少少先升都唔出奇嘅，你唔使咁快買嘅。但係如果 S&P 今日係靚嘅，就係今日買，係啦。咁最近601就走咯咁樣。咁你上到其實呢啲位咧700蚊你都要走嘅。即係依家其實目標就係得啲好短線嘅做 trade，即係老實講喺個高位度，你都係做啲 swing trade、position trade 咁樣嘅啫。嗱咁依家就週線圖都跟住呢個上升通道行啦，美股真係好強咯，只可以講係啊，我覺得 OK 嘅係啦。依家就係升，希望升破咗啦，我又有啲錢賺係啦。咁就恒指啦，嗱恒指就係喺呢個階段都係橫行嘅，係有啲難玩，但係我唔會，我寧願選擇玩美股都唔會玩恒指呢段時個橫行咯。呢度佢係咪會升到上去1:1咧？冇人知，即係好睇今日啦。如果係嘅話，總之恒指之前都講過啦，喺高位呢度橫行咯，係啦。咁你依家佢突破咗，佢可以聽日再升翻去都得㗎，好快。其實前頂273啫嘛，係啊。但係我覺得美股最靚係 SPY 咯，即係 S&P 咯，最清楚咯。咁其實依家到咗阻力㗎啦。頭先開市嗰陣時回咗呢啲位，你唔買就冇機會買啦。係啦，我都遲咗出片，因為同人哋討論下傾下偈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冇辦法，唔好意思啊，係啦係啦。咁佢依家喺呢個 range 度咧，兩邊個綁住啦。係啦，咁我希望佢突破咗上去，突破咗上去就睇上面啦。咁最後講個 Bitcoin 啦，係啦。咁 Bitcoin 咧，嗱，你啲人咪話買呢個零空位，我唔知啊。嗱，即係其實佢長遠嚟講咧，就係咁樣跌穿咗嘅。嗱，其實周線圖嚟講咧，最高位出一陽一陰好核突㗎啦。咁一路跌落嚟，佢仲要跌穿呢個位咧，佢依家係收穿咗又冇升翻上去喎。即係我覺得 Bitcoin 係未必係咁理想嘅，除非佢好短時間呢一兩日上翻上去一路咁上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大機會就係咁樣㗎。係啦，咁首先嚟呢度先啦，93,000先啦，人人都講個位啦。再深啲抽針可以87,000嘅，係啦。咁因為87,000就係呢個橫行跌穿嘅1:1，而呢度咧亦都係有個最清楚嘅 order block。咁我覺得擺低啲啦，呢啲位係合理嘅。如果佢好灰嘅話，咁我先睇93,000先啦，係啦。但係我睇唔到佢嗱，因為美股升得咁勁，佢都 Bitcoin 都冇乜點升上去。我覺得佢係弱勢，呢度慢慢微跌翻嚟93,000，係啦。咁黃金真係冇得玩㗎啦。咁其他股都我冇嗱，我覺得個指數叻啊，指數可以炒下，但係啲個股我揾唔到啲好嘢。係啊，我想update下啫。係啦。咁日子都係啦，嗱啲嗰個位唔可以跌穿啦，要最好嗱嗱聲升翻上去，收復咗就可以再有個形態啦。咁好短嘅今次段片，即係想講翻俾大家聽，我個觀察就係咁啦。咁再講下有啲咩成績啦嗱，其實仲有嚟緊有好多嘢啦，有啲 CoreWeave 啊、LGTI 啊，我唔知呢啲咩成績會點啦，我要留意嘅嘢啦，有 OXY 嘅石油公司啦，係啊，仲有呢間咩 Big B 啊 AI 我唔識喎。Rocket Lab 啦，有 C 啦，之後聽日有 OKLO 啦，好多人會留意嘅嘢啦。但係我都唔炒呢啲股，依家難咯，我淨係會集中個指數啦。咁仲有 Circle 同埋 Cisco 啦、迪士尼啦、Outcat 啦，即係會留意下一啲大嘅嘢啦。通常呢兩樣係擺多啲
大啲嘅股啦，但係呢啲都係二三線嘅，唔係佢就最大嗰啲股嗰啲嘢嘅。最終臨尾有唔知一兩星期後就有 Nvidia 啦，京東啦，京東都唔方好嘅我估，係啦，大致係咁啦。個市場好似好 bear 嘅，但係就我覺得唔使理佢，我睇技術圖表做嘢嘅啫。咁呢個星期就有啲嘢講啦，話鮑威爾同埋阿侵好似會簽呢個乜鬼加密儲備法案啊，唔知乜鬼嘅，但係都我估應該係出嗰啲 Altcoin 嘅 ETF 咯，係啦。咁大致就係咁啦。咁update 到呢度，咁短炒就係太遲出片啦。可能星期五但係我喺我個 group 度提咗我啲同學仔嘅，係啦。咁大致係咁啦，係啦。咁另外我有個課程嗰度都好似唔係太多人會去報名啦，可能我會 extend 遲啲再搞啦。咁好啊，多謝大家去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